This is my hobby， 所以如果大家日後有乜嘢中意問下啲盤景啲嘢咧，種法咧，我可以幫大家提意見。就咁多啦，多謝大家。好啦，我哋剪彩儀式開始啦嚇，有請兩位靚女啊，兩位靚女。呢個係人哋嘅老婆，我又唔敢演啦。好啦，我哋有台個鑼鼓上嚟先。我考啊！OK， 剪彩儀式開始。有請。我呢個。你企入去。好，大家準備咯喎，嗱，剪彩時間到。多謝晒。再次俾多謝佢。好啦，今日嘅畫展咧，嘅藝術畫展咧就會到由依家開始一路到5點嘅。咁啊，你哋可以 call 啲朋友啊，繼續嚟參觀我哋嘅畫展，同埋啲盆栽嘅，同埋啲字畫嘅。咁啦，蔡兆峰咧個父親咧就阿蔡伯喺邊度？係蔡伯。OK。蔡維富老前輩咧，佢咧。蔡維係阿蔡維富老先生咧，就會贈字俾你哋嘅。如果邊個喜歡嗰啲字畫嘅話，就話是自己個名啦，話是老婆個名啦，話是自己愛人啦，話是老豆老母啦，佢都可以寫翻啲字贈俾你哋嘅。嗱，蔡維富先生喺呢度，我哋俾啲掌聲佢。咁啦，蔡兆峰咧，亦都會施展佢嘅畫展嘅喎，就係佢會揮筆咧，就會畫畫俾你睇嘅。今日，咁啊，另外咧，古思恒咧，亦都會在場咧揮毫幾個書法嘅，咁咧佢啲書法咧真係好犀利，你俾佢飲2杯嘅話，佢畫得仲靚添。因為點解係醉筆畫啊嘛，醉筆書法啊，同埋醉筆畫你哋記得啦，梗叫佢飲多2杯嚇。同埋咧，入邊有啲點心咧，就會今日俾大家慢慢品嚐嘅。希望咧大家咧即係慢慢品嚐，同埋一路品嚐啦，一路欣賞啲畫，一路欣賞啲盆栽，同埋嗰啲字畫嘅。OK， 多謝晒大家，多謝晒大家光臨，多謝晒。仲有要多謝嘅就係所有嗰啲橋田首長今日所帶嚟嗰啲食物嘅，多謝晒你哋啊！所有嗰啲食物都係你哋贊助嘅，多謝晒。冇見你啦，你好話食啲嘢先我哋今日上面食嗰啲，尤其是你好快啦。你唔食我哋唔食。你食嘢啦。Hello， 如果大家覺得悶嘅話咧，可以喺呢度唱卡拉 OK 你哋可以一路唱卡拉 OK， 就一路食，就一路欣賞。一間咧仲有啲畫咧，仲會拍賣俾你哋嘅。咁邊個睇上邊幅畫咧，可以幫蔡兆峰先生聯絡㗎邊個睇起咗嗰啲字嗰啲
嗰啲嗰啲詩畫嘅話啦，可以幫古思行先生聯絡嘅嚇。盆栽亦都可以，盆栽唔係賣嘅，盆栽係只係欣賞嘅啫。哇！你帶咁多嘢嚟，邊個嚟㗎？哦，四個街口包圍晒，犀利個星火啊！四個街口包圍晒。佢又帶壞嘅，而家帶壞嘅，我見唔到就係。